大家好，我係大灣區叉燒包，今日帶大家嚟到遠洋新天地24度樓王啲位置嚇。呢個樓王咧係2梯3戶嚇，呢邊係127，可以睇到都有一個自己嘅入戶門嘅。然之後呢邊望一望呢度，呢邊一間咧係143，都有一個屬於自己嘅獨立嘅入戶嘅。然之後呢邊係127，咁依家我哋先睇睇127方嘅樣板間先。我哋127方嘅樣板間，你呢度一入嚟係我哋一個入戶，然之後呢度咧係做咗個鞋櫃，開發商送到俾你嘅。然之後呢個係南北對流，兩個陽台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如果你哋覺得陽台呢度可以即係推開佢咯，推開佢封死佢，然之後過嚟望一望我哋嘅廚房先。我哋廚房嘅話係做一個 L 型嘅，係比較闊落嘅。呢邊細陽台嘅話係望住我哋嘅小區。好，接下嚟就睇我哋嘅主陽台。我哋主陽台嘅話係朝呢邊嘅，出邊係無遮擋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呢邊係比較安靜嘅。好，接下嚟睇下我哋啲房間先。呢度一入嚟咧係我哋一個公廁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。呢邊係我哋一間房，我哋嘅間房嘅話嘅飄窗咧係可以打咗佢嘅，都係啲景特別靚㗎。呢邊間房就係朝住我哋一個小區啦。仲有我哋呢間房，我哋呢間房嘅話其實係送咗一大半嘅面積俾你哋㗎。呢邊咧其實屬於係開發商送嘅，就計咗一半嘅面積。接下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我哋主人房嘅話都係有特綠衛生間嘅。呢一邊一個飄窗嘅位置都係送㗎，睇下我哋出邊望落去非常之舒服。大家覺得呢套點啊？127方4房2衛。